琴日我個菲律賓工人經過街市，聽到有條友仔講話有架新車叫叉威，話當堂嚇一跳，然後得啖笑。年尾居然仲會有人出新車，咁即係當我流嘅啫。我呢就代表別高啲級就嚟到介紹呢架車俾大家睇嘅。呢度有架4004年嘅新車，只要我輕一啜，我已經可以從呢個工廠度攬一部細啲嘅車型翻嚟起身。你話我非常無厘頭，我嘅話呢份車戇鳩鳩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介紹呢部新車俾大家睇啦。事不宜遲，下一 part。我知啦，重點啊！我估到啊！我知啦。呢部 X-Way 啊，咁咧內地咧，我唔知咧佢哋要叫叉 V，咁啊我哋就睇一部叉 V 係咩料啦。咁佢呢部叉 V 咧，都係講翻 X-Way 啊。你見佢呢個車咧個外形咧都係好彪悍嘅 ，kickstand 咧係做得更加高嘅，通過性咧就大大提高嘅。首次咧就將呢個避震用扭螺絲嘅方式嚟調呢個軟硬。最新一代嘅避震用翻一條柔簧避震，越野啊或者係高強度啲嘅跳動咧，吸震嗰方面咧係會比 AirShock 更加好嘅。有埋呢個 seat 位㗎啦，一體化嘅就係 seat 位連埋呢個拉杆，咁各位可以睇下啦。咁就推車咧就叫方便啲咯。零件咧 parts 咧係做咗加強筋嘅，好厚實嘅，非常厚實嘅。鋁尾合金踏板，今次咧就做翻實心。安裝嘅方式係改良咗嘅，上次係用好多粒螺絲安裝上去，今次就簡化翻啦，用翻4粒螺絲嚟到固定，減少咗嗰個安裝同埋裝拆嘅時間。佢呢啲係貨你嗰個腳邊咧就舒服啲，用呢啲魔術貼嚟到將呢啲軟膠嘅 parts 貼住，唔會啃腳。後面咧佢嗰個散熱嘅鰭片咧，佢係加多咗嘅，亮度係會再理想啲。上一部 Bliss 就話係唔跟呢個 Power Pack 嘅，咁但係今次 X-Way 咧，佢設計咗一套新嘅 Power Pack 就連車嘅。咁你睇到佢呢個設計咧，係啦，一搣出嚟俾大家睇，微調自己想要嘅角度，然之後再安裝落去嘅。個充電位咧就唔再係喺個車底啊或者咩啊，就會擺咗呢度側面。咁就你使用啊插拔咧都會更加輕易嘅。嗱，佢係168瓦，所以佢係三針GX20。咁佢有個防水蓋啦，呢個防水蓋咧，佢就絕得好實嘅，所以防水性咧係冇問題嘅。佢又將 USB 功能回歸翻，就俾啲有需要嘅用戶。咁呢部車嘅規格咧就係168瓦，3000 Wh 電池。咁基本上係同 ET Max 相若嘅配置，會比 ET Max 輕到大概8 kg。咁即係如果你好中意 ET Max 嗰個配置、嗰個力量，但係你又唔想要一部咁重嘅車咧，咁呢架 X-Way 咧係一架非常之吸引嘅產品嚟嘅。跟住啦，我哋又要介紹另一部新車啦。呢部新車咧就係我哋嗰班資深而又瘋狂嘅玩家咧，特登咧就要求廠方根據我哋嘅需求定製嘅。佢哋嘅需求係咩咧？就係要高速長距離續航大電量嘅車，所以就誕生咗呢部車啦。咁呢部車基本嘅參數咧就係168瓦嘅車嚟嘅，有4400 Wh，support 到你長距離嘅續航，同埋佢係一個中置避震，無論速度、重量、形狀都係相當之平衡嘅一部大電量重量級嘅定製產品。佢哋選用咗22寸嘅 C38 電機，咁你長距離續航咧都會更加穩定同埋舒適嘅。呢個產品嘅參數啊，大概嘅特性咧就講完啦。今次下來咧，我哋就揾一位真實嘅用家分享佢嘅用後感。呢部4004咧，比以往 Mazda 部嘅提速一定係強烈咗。
個避震都相當驚喜嘅，始終唔係用翻後置避震，用油壓避震咧，其實喺公路用嗰陣係 smooth 好多嘅。控制方面就好操控過 Mazda Pro，不論壓彎啊、低速控嗰陣係得心應手到嘅，絕對係舒服嘅。後燈個流明度佢係夠嘅，絕對夠。手抽唔好望佢咁短，其實佢啱啱好食到力夠推。不如講下缺點先啦。其實幾唔方便嘅原因就係個開關掣喺頂蓋嘅呢度最底，其實幾唔方便。嗱，而家係咁樣啦。咁我哋開機嗰陣就話冇乜所謂啫，咁樣開機。咁如果我哋行緊嗰陣，咁點算咧？下下要坐低，跟住要彎低好多，彎低條腰咁樣去開個頭燈，係咪先？咁我覺得幾好，非常之唔方便嘅一點。同埋第二個缺點就係個踏板啦。對我哋嚟講，其實我哋覺得呢個踏板係幾渣，冇得壓，冇得踩開啲。所以我哋過彎嘅時候做嘅幅度唔可以再大啲。佢做嗰個新嘅之後咧，冇得同以往舊嗰啲立柱比，唔可以用翻舊嗰啲踏板。咁我係都推薦考慮高續航嘅用家去買呢部嘅，都滿足到其他玩家嘅，又可以快啊嘛。今日嘅介紹就大概就係咁多啦。啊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哎呀，好暈啊！我傻佬。哎呀，我死。